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啊！Easy 今日嚟到多倫多嘅 Downtown 行街同埋係拍攝，咁亦都希望就係俾多倫多本地嘅市民睇一睇而家多倫多嘅 Downtown 嘅變化啦。咁同埋亦都係諗住，如果唔係多倫多嘅市民嘅你哋，會唔會考慮嚟多倫多玩嘅時候，都可以嚟一嚟唐人街行下，又或者係其他 Downtown 嘅地方呢？而家我哋嘅身處位置咧，咁我哋講飲講食噶嘛，成日都係咪咁？所以我哋就係都係食緊嘢。咁而家我哋身處位置咧係一間好出名嘅雲吞麵鋪，咁就出名在係咩咧？就係喺 Richmond Hill 佢有間店鋪。而家呢一間咧係佢另一間分店，係唔係好想知呢間雲吞麵店係邊一間咧？講出嚟，我相信住喺多倫多嘅你係一啲都唔會陌生。名字就係雲吞盞。咁雲吞盞喺 Uptown 嗰度咧，個位置就係 Highway 7同埋 Warden。咁至於而家佢喺 Downtown 呢個位置就喺邊度咧？就係喺 Bathurst and Queen。咁 Queen 街咧，通常我嚟親呢度嘅時候咧，都講緊好多年之前啦。通常都係嚟睇衫啊、買衫啊，呢度都係一個 fashion 嘅街嚟嘅。咁而家我哋嚟到呢度咧，唔單止淨係睇衫買衫，仲要嚟呢度食雲吞麵啊！咁所以如果大家網友們或者朋友仔離開多倫多嘅 Downtown 咧，亦都想食一碗雲吞麵係正宗又好食的話咧，不妨嚟呢度雲吞盞啦。到底雲吞盞喺 Downtown 呢個 location 同 Uptown 嘅有咩分別咧？首先係第一，佢嘅店鋪就比較細啲，我而家目測咧大概係20個座位左右啦。而第二，佢當然係最出名係食雲吞麵啦，係咪？有雲吞啊、水餃啊、牛腩咧呢方面都係有嘅。咁但係除此之外咧，佢仲有啲新嘅 item， 有啲唔同嘅 fusion item 啊。例如有啲咩咧，我都覺得好特別，冇諗過係一間廣東雲吞麵嘅餐廳嘅專門店，竟然會有以下嘅菜式，係包括咗有一啲越南粉。咁啊，除咗越南粉之外，仲有個菜式我都覺得幾特別，係一個辣沙拉麵，直頭係一個新加坡同埋日本嘅 fusion 菜啊！咁而第三係啲咩咧？仲有呢一個係個啤酒嚟㗎，因為 Downtown 呢一個 location 嘅雲吞盞係有酒牌，咁所以咧有啤酒可以飲得到。嚟到咁出名食雲吞麵嘅地方，雲吞盞當然唔可以錯過佢一碗雲吞麵，所以我哋首先叫咗先，形容一下個外形。一碗雲吞麵要有嘅嘢，佢都有，包括有雲吞、有麵同埋匙羹，係擺喺個麵底嘅下邊。呢一個方法係好正宗，加上仲有韭黃。我通常咧去親多倫多嘅餐廳食雲吞麵嘅專門店啦，有些時候都未必見到韭黃嘅蹤影啊。even 都佢哋啲專門店話啊，佢哋係專門食雲吞啊、水餃都未必有㗎。咁而家喺雲吞盞都見得到。咁同埋咧，橫掂我都講開拋下書包啦，見到佢個匙羹擺喺個麵底嗰度。咁聽講話以前食雲吞麵咧，唔係咁大碗嘅，係比呢個碗要細嘅。咁所以當時嘅時候咧，就為咗唔好想話將啲麵令到嗰啲湯浸到佢腍晒，咁所以咧就將個匙羹擺喺個麵底下邊咧，係想升高啲麵，讓到咧佢表面呢度咧都唔會話腍晒咁樣。咁而家就時代不同啦，因為而家啲麵特別喺啲專門店食嘅雲吞麵都好少食到話唔好食嘅雲吞麵。咁而家雲吞盞我都對佢有信心，不如試下先。咁啊，首先試下佢個湯底湯頭先。如果用呢一個羹冇咁容易睇得到，用呢一個羹白色嘅就清啲啦，清楚啲。咁啊，見到嗰個湯都係好清晰嘅，噴晒煙。我想試一試個味道先。我會覺得係鹹淡係適中，佢係偏鹹少少，因為我都算係食得鹹嘅。咁同埋我會覺得佢有好大陣嗰啲唔知係咪蝦子嘅香味，即係會鹹香鹹香啊！大地魚啊，應該係大地魚。咁我想試一試佢個，或者俾大家睇睇個雲吞嘅大細啊！呢個雲吞嘅大細咧，我都會覺得佢未去到話而家好誇張、好大隻嗰隻，亦都唔係話好傳統嗰種細種，即係細隻嗰種雲吞，即係唔係金魚味嗰種。我會覺得佢係兩者之間。一陣間我想試一試個麵，睇下佢個走鹼嗰個程度去到邊度。因為通常食雲吞麵好驚佢嗰個鹼水好重。咁我而家咧又喺大家面前切開個雲吞，睇下嗰個蝦肉之餘會唔會有豬肉先？嗱，蝦就好多啦，
通常都係嗰句啦，唔會正常嘅人唔會係咁樣拆開個雲吞食嘅。只不過我想俾大家網友們睇一睇佢雲吞個餡係有啲咩啫。睇嚟大部分都係蝦，好似有少少好輕微嘅豬肉咧。呢個會唔會係佢豬肉喺呢一個雲吞裏邊起到嘅作用，就係希望佢黏一啲咧？我覺得應該係豬肉。咁呢一個係我中意食嘅雲吞，因為我中意食多蝦嘅。但係如果有少少豬肉咧，能夠係帶出啲肉味就冇咁寡咯。咁橫掂都係，不如試下佢爽度啊！影翻張造型照先。其實我鏡頭背後都食咗啲麵啦，因為點解咧？我唔想話將啲麵浸到佢腍晒，即係嘥咗師傅嘅一番心機。好，我喺鏡頭面前再食一次。個雲吞麵咧，我覺得佢走鹼，即係個蛋麵咧，走鹼走得係好好，我係完全食唔到有鹼水味。但係如果你話佢爽蛋咧，佢係有嘅。但係如果你話會唔會多人都有第二間俾佢爽蛋，絕對係有，即係佢唔會話好爽蛋好 top 嗰種階段，但係佢都 OK，即係唔係腍嗰種嚟嘅，即係都係喺中間個位置。但係師傅走鹼走得唔錯，真係。通常食粉麵、辣椒油都係佢一個最佳拍檔。溫馨提示：我鏡頭背後食咗，我好中意，因為佢夠辣，尤其是咬落去嗰啲銀啊，好正。佢係都香嘅，香得嚟係辣嘅。因為有些時候食嗰啲咧，就係一係香，一係唔辣，一係辣，一係唔香。但係我覺得呢度嘅辣椒油咧，好滿意，好夠辣。不過都係嗰句啦，溫馨提示：如果你哋唔食得辣嘅話咧，就自己諗諗啦，或者落少啲。但我就好滿意。趁熱要快啲食埋佢。咁頭先我哋食咗個雲吞，亦都講俾大家聽嗰個味道同埋嗰個嘅口感啊。咁我會覺得嗰個雲吞嗰個蝦係爽得好緊要，好彈牙，好爽，好食。咁但係我又會覺得咧比較鹹咗少少，但係都係嗰句啦，食落去個口味大家真係不一樣㗎。我就覺得鹹一啲，但係我竟然啊攝影師老公話：唔係喎 OK 喎，佢覺得啱啱好喎。咁所以口味嘅嘢個人不一樣的。我而家睇緊佢嘅 menu 啊，睇入到啲乜嘢咧，都係喺一啲專門食雲吞麵嘅地方係有嘅。咁頭先所講啦，除咗雲吞水餃、牛腩之外咧，仲有啲咩咧？仲有啲小食，例如係春卷，又有港式混醬腸粉、咖喱魚蛋、油菜、炸魚皮、炸雲吞、炸水餃等等。啊，我真係好想講下佢嗰啲越南粉啊，因為咧我頭先啱啱睇嘅時候咧，又俾我睇到啲嘢喎。佢有個越南粉咧係炸春卷水餃檬啊！即係通常如果我去食越南粉，炸春卷配其他嘅檬係有嘅，即係例如豬扒、香茅豬扒嗰啲啦，即係比較一般特別，即係普通啲啦。咁呢度咧係真係港式同埋粵式係 fusion crossover。重複一次就係炸水餃，啊唔係炸春卷水餃檬特色。咁另外仲有順化辣粉，同埋仲有就係呢個都係一個 crossover 嚟嘅，就係沙爹牛肉牛丸拉麵，即係並不是雲吞麵，亦都唔係檬粉，係用拉麵。咁即係港式嘅沙爹牛肉加牛丸，加埋一個日式嘅拉麵 fusion。咁另外仲有一個呢個咧，我哋將會叫嘅就係越南番茄蟹膏粉。呢個咧係一啲越南餐廳咧通常都有得叫嘅。咁我即管睇下喺雲吞盞佢嗰個做法同埋出嚟嘅效果係如何。咁頭先講咗嗰個喇沙拉麵咧，真係好得意。墨丸喇沙拉麵，墨丸又係我哋通常香港嚟嘅朋友即係唔陌生嘅。咁佢又用嚟做一個新加坡同埋除咗香港嘅墨丸，仲有新加坡嘅喇沙，仲有係日式嘅拉麵，犀利勁啊！我覺得老闆同埋師傅創意係無限，俾個 like 佢哋。今次我哋又係醒啊，要食完一樣再另外一樣，以免破壞咗個溫度，令到成件事咧都好似唔係咁好咁。咁所以咧，我哋咧食完咗個雲吞麵先叫呢一碗係咩嚟嘅咧？就係越南番茄蟹膏粉，熱辣辣，表面睇就見到一啲嘅豆腐泡。嗱，俾大家睇下個粉。
呢個都應該係順化粉嚟嘅。一陣間先再試下湯頭。點解要畢咗個粉咧？因為想俾大家睇下到底個粉佢係用河粉啦定係順化粉。好啦，跟住就介紹一下佢哋嗰個 topping 啊，即係有啲咩菜、有咩料頭先。有豆腐泡呢個我要對翻佢嗰個嘅 menu 先，應該係 fried fish cake 啊，係 house make。哇！我最中意 house make 嘅，同埋聽講咧，雲吞盞個老闆對佢哋嘅食材用料係好認真、好講究咁，所以咧我會好大嘅期望。如果佢真係話叫做 house make 嘅話，跟住仲有啲咩咧？仲有啲番茄，用番茄仔，仲有就係啲花生啊，個蟹鉗喎竟然啊！同埋我而家咧喺我而家位置筆下咧聞到好香嗰啲番茄湯頭嘅味道。好啦，大致上咁多啦，一陣間食到邊度講到邊。咁我而家想試下佢個湯頭嘅味如何。由於兩個羹都係紅色咧，所以比較難睇一啲。咁但係咧，我而家肉眼喺呢邊睇咧都幾清嘅，即係唔會話好渾濁咁咯。好香嗰啲香茅味啊！我食到好似有少少洋葱。佢雖然話係一個番茄，睇下先，番茄蟹膏粉，但係咧我就係食到一啲番茄味道。但係所謂嘅蟹膏，我暫時都未見得到，亦都唔係話好似我哋呢度反而話蟹肉喎，即係唔係話好似有時咧去嗰啲越南餐廳食嗰種話係蟹膏，即係嗰啲係啦，即係唔係嗰一種傑太太嘅蟹膏，唔該，係冇嘅。咁啊，反而咧見到少少蟹肉，咁我飲埋呢個湯，咁我想食埋呢個。我想試下佢哋個魚餅，魚餅咁睇佢個樣咧都好多用料好足啊，聞落去係唔腥嘅。佢似咩？鯪魚球啊！但係好啊，佢冇泥腥味喎，係一啲泥腥味都冇，有啲葱。同埋唔知呢啲係咪臘肉嚟嘅咧？都唔係，應該都係葱嚟嘅。反而呢一個我唔會當佢係一個粵式嘅魚餅，但係我哋廣東式嘅鯪魚球炸咗佢。我好滿意呢一個。雖然呢一個番茄蟹膏粉同我心目中嘅咧都好似有段距離，因為佢唔夠蟹膏啊，我俾我個感覺。但係整體嚟講咧都係好食，因為佢有嘅料喺個餐單上高寫嘅咧都係有嘅，即係起碼都真材實料啦。同埋不斷重複佢呢一個鯪魚球真係好食，完全一啲泥腥味都冇。咁我其實喺度諗一樣嘢。就係話，雖然佢話係一個越南嘅菜式，但係如果喺話喺多倫多，尤其是喺 downtown 呢一個區份，會唔會真係就翻呢度嘅人口而作出有少少嘅更改？咁所以個蟹膏粉就會係個湯頭就會比較稀少少，即係冇咁多蟹膏咁解咯。好啦，咁我而家想試下其他嘢啦。點解會咁奇怪？我哋會係純粹得牛腩同埋菜咧，因為我哋又唔想食咁多麵啦，因為已經食咗兩個麵啦，一個麵一個粉啦，咁所以咧我哋就係呢一個係另外加嘅一個 toppings。咁我哋加咗係有牛腩同埋有油菜。咁牛腩咧佢就唔係話好肥啊，哇好犀利！頭先我夾嘅時候咧，我係輕輕用力啫。咁但係我未夾之前，大家都見到啦，喺鏡頭之前，鏡頭面前都係完整無缺嘅。咁只不過我夾落去嘅時候咧，就已經鬆開。咁即係表示咩咧？表示個炆嗰個腍度應該都會幾鬆化。同埋我中意佢呢度咧，啲牛腩係有少少筋膜，雖然佢望落去都好瘦啊，但係少少筋膜包住咧，起碼都會有啲咬口。咁啊，試下個味道同埋嗰個肉質如何先。嗱，你睇下我真係輕輕嘅啫。已經鬆化晒，應該都係腍嘅，好香個柱喉味，佢個味道好濃，亦都係鹹少少。因為呢啲通常呢啲餸咧，如果你譬如話襯麵啊襯粉，佢必須要係比較重口味啲。如果唔係食落去真係好淡。
都係嗰句啊。雖然佢係唔肥，但係腍同埋鬆化，都係一個好食嘅牛腩。當我見到餐單上都話有 topping 可以另外加，我哋加咗牛腩之外，就係加咗呢個牛肉丸同埋墨魚丸。喺我加之前咧，我就問咗阿侍應姐姐，我話啊，呢兩個丸係咪都係你哋 homemade 㗎，即係 housemade？佢話係啊，都係師傅親手打。跟住我就同阿姐姐講，我話其實而家好難食到墨魚丸同埋牛丸係好食嘅，即係多倫多。咁我就話不如挑戰一下，睇下雲吞斬呢度係咪真係手打咁好食啊？同埋食落去會唔會真係真材實料？好啦，試下個墨魚丸先。但係其實我又想夾牛丸喎，真係好奇怪喎。墨魚丸外形睇咧，佢哋係不規則，就唔似係機製嘅。睇下彈唔彈先，都好似幾彈。好爽喎，索索聲，同埋真係食到有墨魚粒，唔覺得佢話係溝到好重粉，彈牙，而佢個味咧不是太鹹，冇腥味，我覺得應該都係手打，同埋係真係好食墨魚丸。而家喺多倫多係好難揾到好食嘅墨魚丸。啊，呢個我覺得幾好嘅，真係。佢雖然咧唔係話啖啖都有一粒一粒嘅墨魚，佢真係幾粒啦。但係其實佢會唔會係將個墨魚膠啦已經係打到佢溶晒，而做出呢個墨魚丸？我會覺得呢個墨魚丸真係好食。而家喺多倫多嚟講，非常滿意。哇！呢一個墨魚丸冇啦，得2粒啊！哇，好高評價。阿攝影師老公話：哇，正，好實在，好實正。佢仲講咩咧？佢話點解而家搞到我咁開心咁興奮？佢話呢啲咧，如果係買生嘅，翻屋企打邊爐咧就正啦。咁我就喺度諗啦，我而家睇勻晒個餐牌咧，都係冇生嘅墨魚丸賣或者生嘅雲吞。咁我就諗下啦，到底會唔會萬錦區嗰間會有咧？即係 Highway 7同埋 Warden 嗰度。咁我就同佢即係同我攝影師老公講：哇！我哋上一次去雲吞盞食嘅時候有冇見到咧？跟住咧，我攝影師老公就話啦：冇，我哋從冇去過嗰間度食。因為咧都係嗰句啦，多倫多實在太多選擇啦，唔係話佢好食定唔好食，而係太多得嚟揀。呢陣時真係未必會特登去某一間餐廳食。咁所以今日食完呢一度 downtown 呢間之後咧，我會上去窩頓嗰度食，跟住再同大家拍攝分享，同埋順便咧睇埋會唔會有生嘅墨魚丸賣先。其實應該調翻轉次序，應該先睇有冇生嘅墨魚丸賣，買翻去打完邊爐，然之後先再同大家拍攝窩頓嗰間雲吞盞。講完一輪，試埋佢嘅呢個係牛肉丸。哎呀，真係唔係幾好意思啊！擺咗喺度一段時間，所以佢乾晒咁樣。好，聽你講，浸一浸湯，試下佢嗰個係咪真係爽蛋先？佢都係屬於爽蛋。但係佢個彈嘅程度咧，就冇墨魚丸個彈牙嘅程度咁犀利。但係咧，我會食得出咧，佢嗰個真材實料，好滿滿嘅牛肉。即係我唔知會唔會其實做呢啲咧都要溝某一個嘅份量嘅粉啦。但係我係覺得呢個牛丸咧，又唔係話好似溝咗好多粉咁，反正都係有肉味。嗱，呢個都唔錯。但只不過相比起上嚟，我會比較個墨魚丸多啲。但係呢個都係唔錯嘅。除咗食雲吞麵之外，想叫啲嘢飲。咁我而家眼見咧就有啤酒同埋有汽水，但係當鏡頭 pan 上去嘅時候，我就見到有黑白奶。咁我就好好奇啦，因為我見唔到個 drink list 嗰度咧話有奶茶啊、咖啡嗰啲諸如此類。咁我就問下侍應姐姐，我話既然有黑白奶，會唔會你哋真係有奶茶？姐姐話有，不過對唔住啦，暫時未曾供應，因為有少少嘅問題。咁但係平時咧係有嘅。咁我就喺度諗啦。
真係好少餐廳會用黑白奶，係有嘅，多倫多仍然有。但係而家我喺呢一度嘅雲吞省見到咧，我會覺得係咩咧？頭先咪講話老闆同埋師傅佢哋咧係對於食材好堅持嘅。如果沖奶茶都係用到黑白奶，我會對呢間餐館係絕對有信心。唔怪得個辣椒油咁好食啦！我喺呢度咧見到有得賣啊，咁即係都係阿師傅佢哋自家製噶。雖然話今日食咗好多粉麵，但係我都係好奇心驅使之下要叫埋呢一個係沙爹牛肉牛丸拉麵。咁頭先我就問阿侍應姐姐，我話沙爹牛肉，因為我會覺得喺多倫多咧食到好食嘅沙爹牛肉米啊，或者沙爹牛肉麵好難揾到。咁既然我喺雲吞省見到呢個菜式，咁我想叫嚟試下啦。咁但係阿侍應姐姐咧就溫馨提示我啦，因為咧喺佢餐牌上高咧就寫住話係沙爹牛肉啫，但係有麵豉拉麵，即係話其實個湯底咧係比較偏向麵豉湯多啲，就唔係我哋諗嘅港式沙爹牛肉。咁所以當我又諗到呢一樣嘢有呢個咁嘅概念之後咧，就唔會對佢有什麼嘅港式沙爹嗰種嘅要求幻想咁咯。咁都係公道嘅，因為頭先咪講嘅呢度好多 fusion 菜式啊嘛。咁而家我哋就見到有係啦，我想托起俾大家睇啊，有牛丸同埋有牛肉。咁至於個拉麵咧，嗱都係啦，要影翻張造型照先。咦，嗱，我夾起咗啲麵，試埋個湯頭。我見到頭先我滗起上嚟嘅時候咧，仲有溫馨提示啊！頭先阿姐姐好細心啊，有花生啊，咁所以佢哋問我會唔會花生敏感，咁我呢度都溫馨提示翻網友們啦。如果嚟叫嘅時候都要留意一下。同埋咧，我覺得佢嗰個湯底都係結結嘅，聞落去個沙爹味都係濃嘅。好得意喎！要慢啲講，因為點解咧？首先飲落去咧係帶甜味，跟住點解要慢啲講咧？因為都幾搶喉，係辣嘅，係啦，一樣啦，同頭先嘅感受一樣。咁反而佢麵豉嘅味道就唔係十分太濃，即係可能佢溝咗啲沙爹落去，即係可能中和咗啦。咁會唔會仲有啲椰奶喺度咧？可能會有。咁佢個甜味會唔會真係嚟自椰奶咧？幾好味喎！我覺得佢呢個好彩我哋叫埋嚟試啫，試多啖先。嗱，佢雖然唔係話一個港式嘅沙爹，佢真係偏日式多少少。因為頭先阿姐姐都解釋俾我聽，係偏日式多少少。所以佢呢個沙爹係帶甜味，同埋佢唔係話結得好緊要，即係唔係一個醬咁樣，係一個濃湯。我覺得乜試埋個牛肉。牛肉表面睇都應該係處理過，咁處理過嘅牛肉咧係 OK 嘅，即係只不過睇下佢會唔會辣得太緊要，令到佢乜嘢質感都冇晒咁解啫。佢係處理得幾緊要，我覺得佢唔係差嘅，即係只不過我會要求佢實淨啲口感會好啲，即係個人嘅口味不一樣咯。咁我中意食唔等於人哋中意噶嘛，同樣道理我唔中意嘅嘢未必等人哋唔欣賞噶嘛。咁試埋個牛丸唔使試，頭先食咗咯。橫掂都係講埋先。頭先講個牛丸，佢話即係我咪話唔係話十分之太彈嘅。如果同墨魚丸比起上嚟，但係佢有樣嘢好優勝係咩咧？我不住佢嚟講，佢有樣優勝係咩咧？佢肉味好濃啊，所以攝影師老公話：我覺得呢個牛丸係帶酥味。我話帶酥味係啱嘅，帶酥味係因為佢個肉味好濃啊嘛。我要聽埋我個拍檔嘅意見，咁佢就講呢個沙爹麵咧就係比較鹹少少，但係呢個鹹味咧係可以接受嘅。咁至於牛肉咧，佢就同意我講喎，處理得好似係過咗少少，咁所以咧令到就冇咗嗰個牛肉嘅咬口質感啊。咁同埋仲有佢會覺得呢個湯底咧有啲麻醬嘅成分，咁就反而唔覺得有椰奶。咁其實我都會覺得係冇乜椰奶嘅香味，只不過我會感覺到或者我猜想佢嘅甜味會唔會係嚟自椰奶咁解啫。咁至於個麵咧，其實都係個靈魂嚟嘅。因為頭先我夾麵嘅時候咧，攝影師老公就話：喂，麵好好食啊！咁我話咦係喎，反而我冇同大家分享個麵嘅質感喎。個麵咧好
我哋兩個都覺得唔似一個日式拉麵，係比較似近磅一啲嘅咧，就似我哋平日食開嗰啲油麵，咁佢就比較煙韌少少。咁但係咁講啦，亦都公道啲講，因為佢呢度雲吞盞係唔係話專係食日本拉麵嘅拉麵店嚟㗎嘛。咁如果並不是一個專門店的話咧，我都會覺得係可以接受嘅。咁如果係食日式拉麵嘅專門店，咁啊梗係另作別論啦。咁即係總括嚟講係 fusion 啦。咁如果譬如話有班朋友，有啲係中意食港式嘅雲吞麵，有啲係中意食日式拉麵，或者有啲食越南粉，咁佢嚟雲吞盞咪啱啱好咯。我掙扎咗好耐，好唔好講啊？因為如果講嘅話咧，真係好似好奄尖、好煩咁啊。咁但係咧，經過某人嘅鼓勵底下咧，都係講下啦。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青瓜條，唔係一個青瓜絲。如果切得幼身啲會好啲。同大家分享一下，我攝影師老公切青瓜絲係有一手嘅，係切得幼幼的。咁呢個師傅請你留意一下，切幼啲，咁啊就會精緻一啲。今日喺 downtown 嘅雲吞盞食嘅嘢咧，我哋都係滿意嘅，即係綜合嚟講。咁同埋咧，我會發現啊，都幾得意喎，都有啲呢度嘅本地主力人士嚟到幫襯。咁會唔會因為佢哋都有啲 fusion 嘅菜式嘅關係，未必一定要食雲吞麵咧，亦都可以食其他嘢噶嘛？咁所以今日都係開心同埋愉快嘅。網友們，如果你哋喜歡落到嚟 downtown 都想食一碗有質素嘅雲吞麵的話咧，就過嚟呢度啦，因為呢度都幾近中區嘅唐人街，係咪中區嘅唐人街？係啦。都幾近，咁所以咧就可以嚟呢度食，咁就係帶嚟滿滿嘅港式嘅味道。咁如果係喜歡我哋呢條短片的話咧，就請你 subscribe 同埋將呢條片分享開去，讓到多啲朋友見得到，撳埋隔離嘅鐘仔最好啦。同埋當然啦，最好俾多啲 like 我哋，easy 即係鼓勵一下我哋啦，因為周圍揾食啊嘛，講飲講食。咁同埋今日嚟到唐人街喎，係咪？咁啊，多謝你嘅支持。想同大家講，下一次我哋約定喺 Markham 嘅雲吞盞見面，到時再講。拜拜，多謝你收睇。